聽講嗰個迫害我哋基督徒嘅掃羅嚟到耶路撒冷喎，點算啊？咪住，佢今次嚟係咪又帶咗大祭司嘅許可證嚟拘捕我哋呢？據我所知呢，佢今次嚟並唔係要拉我哋去坐監噶，係嚟拜訪我哋教會噶。哼，拜訪，我睇佢另有陰謀咋啩，我先至唔信佢啊！係佢害到我哋四圍逃難噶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不過我聽講掃羅喺大馬色信咗主喎，仲喺嗰度受咗浸添啊！呢個只不過係傳說啫，都唔知係咪真嘅。萬一係啊係啊，我哋都係唔好同佢來往好啲啊！嗱，我哋都係唔好睬佢好啲啊！我都係唔信佢啊！我都係啊！我都係啊！喺呢個時候，巴拿巴就喺度講啦。但係如果佢已經信咗主嘅話，就係我哋嘅弟兄咯喎。過咗冇幾耐，掃羅果然喺耶路撒冷教會出現喎。掃羅就介紹自己啦。各位，你哋好，我係掃羅。一陣靜默，冇人答話，亦都冇人上前握手，個個都淨係望住掃羅。唯有巴拿巴走上前，伸手去擁抱阿掃羅，就話：弟兄，歡迎你嚟探望我哋啊！我係約瑟，今晚請你嚟到我屋企休息啊！聽日我帶你去見使徒啊，好唔好啊？跟住保羅就話：多謝你啊，約瑟。嗰晚巴拿巴同埋掃羅就傾咗好多嘢。掃羅就將自己點樣信主，點樣喺大馬色傳播福音，都親口咁話俾巴拿巴知。第二日，巴拿巴就帶掃羅去見彼得等等嘅使徒，就將掃羅嘅事都話俾佢哋知，就同佢哋講：你哋睇下主嘅作為係幾咁奇妙啊！邊個會諗到主竟然會改變掃羅啊？我哋要信佢啊，接納佢。於是大家就因為巴拿巴嘅說話接納咗掃羅啦，而巴拿巴同掃羅亦都成為咗最佳嘅拍檔，一齊去到唔同嘅城市去傳揚福音。